今日同大家講下點解顯化法則有時 work，有時唔 work。好多老師咧都諗爆頭咧，誤咗好多道理，就講到水蛇春咁長，幾廿個鐘頭、幾百個鐘頭講極，都好多人咧拗爆頭都唔明白點解咧？其他人有 work，佢做足晒又唔 work，係咪唔夠 positive 啊？係咪唔夠信心啊？其實咧，顯化法則咧同東方嘅玄學咧係要結合先會 make sense 嘅。東方嘅玄學裏面有種講法叫做功德，聽過未？係咪？佛教、道家思想以及顯化法則其實都係有叫做報應因果呢樣嘢嘅。若果你嘅功德唔夠咧，你嘅能量槽唔夠咧，好多嘢，但係有好多嘢想顯化就危險啦，因為好容易乾塘。所以點解有啲人咧，好多人咧試過顯化到一樣勁嘢之後咧，就一直一潭死水咁，因為用乾晒啲能量，要做多啲好事，要去所謂嘅積陰德，咁就下一集再解釋一下，唔係咁簡單嘅積陰德，點先可以做到咧？